Hello，大家好，我係阿細。有幾日冇見啦，咁今日咧呢條片咧就會係分享最新嘅鬥場，今日打呢一個霍金斯嘅。咁未打之前咧就會係 go through 一次新嘅活動啦。更新咗少少嘢啦。有一個嘅聽日啦會有三石活動，打呢一個嘅微微嘅單隻復刻。咁咧我就咁睇啦，佢嘅意思就係話今次咧就係要一回合之內咧就要打出一個特定嘅某一個傷害以上咧先至可以有三石啦。即係譬如話可能你一個回合你要做到300萬咁就可以攞到三石啦，咁嘅意思啦。咁就再觀望下啦。有機會嘅話就會補翻條片啦。另外就係後日就係打呢一個嘅暴君紅啦。咁就咁睇呢個表咧就似係速熟啦，但係應該就唔係㗎啦。今次嘅難度咧就係會有40同埋60嘅。咁順帶一提啦，就係40同60體嘅降臨咧，其實現時嚟講就係得明哥啦、雷神啦，同埋呢一個嘅青字。咁即係換言之，技術速熟同埋知熟都包辦咗啦。咁即係換言之，剩翻就係力熟同埋心熟未有啦。咁就一陣間再講啦。播完嗰個鬥場嘅分享再講啦。鬥場啦，呢個就可以打到嘅就係有韋柏啦、霍金斯啦，同埋 Mr. Seven 同埋呢一個嘅 Miss 父親節啦，好似叫做。咁呢兩隻就其實韋柏都 OK 嘅，因為佢之後再講啦。咁就再上邊就係呢一個嘅新系列啦，追加啦野心系列啦。咁就入邊都有啲角色㗎啦，譬如有煙佬啊，有黑比啊，有呢個西瓜佬啊，佛薩等等嘅雷神都有嘅。咁但係就現時嚟講，其實就應該咧就會係喺呢一個再一個嘅超 up 嘅時候咧，就會出呢一啲嘅新嘅系列嘅角色，或者出一個新嘅限定角去包辦晒呢個野心系列嘅。就好似之前咁樣啦，出自由系嘅時候就有薩波同知熟人妖啦，出博色系嘅時候就有呢一個嘅沙岳同埋有呢一個嘅降臨嘅呢一個飛鼠去 carry 到可以玩啲唔同嘅新嘅系列嘅。係啦，鬥場裏邊嘅角色就之後再講啦。而家咧我就會 show 分享有兩隊伍啦，一隊咧就係斬隊，一隊咧就係呢一個嘅射擊隊啦。咁射擊隊就唔使講啦，呢一隊一定係好穩嘅啦，即係有技藝，亦都齊晒啲有埋呢一個特工 Frankie 嘅，咁其實應該就冇問題㗎啦。咁而另外斬隊咧就我而家呢個覺醒技咧就係 level 2應該係 level 2嘅解鎖。一陣間啦，即係組隊我拍嗰條片啦，就係 level 2嘅風嘅耐性啦，同埋 level 1嘅船長無效嘅。咁其實船長無效就今次好似冇乜作為啊，淨係純粹係風耐性有用嘅啫，即係呢個位置風耐性要 level 1都得嘅，最好 level 2或以上啦。係啦，事不宜遲啦。我嘅隊員咧，其實就明哥滿技啦，但其實唔需要滿技嘅，因為今次又有用雙明哥隊啦，咁所以就明哥自己隻明哥就算唔滿技都 OK，但係要揀就揀隻對方滿技就 OK 噶啦。事不宜遲啦。鷹眼就要滿技啦，唔滿技都爭少少唔緊要嘅。條片喺邊啊 ？OK 喺呢度，唔好意思頭先播咗。嗱去。咁我揀嗰個好友就係揀明哥啦，同埋揀呢一個高技嘅。總之發動到風耐性 level 2就最好啦。咁雙明哥加官船其實都好多血啦。前面你話磨啲得唔得咧？其實都 OK 嘅，即係磨啲技能翻嚟都 OK 嘅。咁點解我烏索普要擺左下角咧？其實就因為一來咧，我拍嘅時候咧就唔記得咗呢一個嘅山字咧係會鎖左下角嘅。原本諗住烏索普係開喺第4關，即係山字嗰關啦。不過鎖咗冇得開啦。其實都唔緊要嘅。一陣會睇到噶啦。咁如果你話想喺即係尾二嗰關，即係山字嗰關咧開呢一個嘅烏索普你可以將沙岳調翻落去下邊都得，冇所謂嘅。係啦，全部最大回合過啦。
咁其實如果你話你烏索普唔想嘥嘅，即係你就算係放咗喺左下角嘅，你唔想嘥咧，其實你都可以喺前面進拖嘅時候開一次烏索普技都 OK 嘅。咁啊，幫你再拖多3槍咁解嘅啫。咁呢就一下一下打啦，4 hit 咁打，鷹眼啦就用。咁其實呢隊8萬幾血就真係相當高噶啦。如果你話想打快啲，其實都 OK 嘅。自己明哥再配人哋鷹眼啊嘛，變咗你有2招鷹眼技，其實都可以。不過就你嘅明哥就唔可以冇升個技啦。如果唔係咧，就可能會有啲危險。咁啊，視乎你自己嘅程度啦。係啦，咁入到去，咁呢度佢就會先制鎖你左下角99回啦。咁就算你幾多 level 嘅解鎖都冇用噶啦，一定解唔到嘅。咁喺打小怪嘅情況底下，其實都唔緊要嘅。佢山治就會係2回合打你一次啦，就都痛嘅。其實如果你唔係配血隊嘅話咧，佢打你就打成7000幾嘅。咁你話呢一隊嚟講，譬如話你冇呢一個年青亞龍唔緊要嘅，你用翻舊嗰隻亞龍，或者你用啲比較高攻啲嘅力斬就可以啦。最好就有埋啲覺醒技啦，譬如話解放能力啦，譬如話有呢一個嘅而家呢一隊都係得解鎖 level 1，咁唔緊要啦。即係你換言之，其實你 level 1都可以嘅，即係都可以過到嘅。咁我呢度就會選擇咗開一次明哥技啦，因為咁啱得咁巧有2粒。呢一個嘅技珠啦，咁啊可以開。咁如果唔開都唔緊要嘅，俾佢打多下都可以嘅。再儲下啲珠喺下一回先爆發都得嘅。係啦。咁啊入到去 boss 關，咁佢咧就會頭2回合咧，佢就會接收晒你嘅傷害啦，再反傷翻俾你嘅。我唔記得咗係0點，唔係，我唔記得咗係1% 嘅傷害定幾多啦。我冇去深究過啦。咁你可以選擇喺呢一個時候就使下啲珠啦，即係使下啲唔係冇量珠嘅角色啦。係啦，咪就會反傷啦，咁啊扣少嘅啫。咁就可以喺呢個回合狂攻都得噶啦。咁其實頭先嗰個回合係可以開鷹眼嘅，鷹眼技嘅，不過我就唔記得咗開啦，因為第一次用呢一隊打啦，所以就有啲雞手鴨腳嘅。係啦，咁我就亦都唔知道咧，如果佢開呢下技嘅時候咧，即係開呢下反傷技啦，會唔會話我放鷹眼技嘅時候佢會反翻扣咗嘅血、扣咗嘅傷害啦？咁所以就冇用到嘅，係等到去到呢個回合先用嘅，因為佢2個回合就會出一次啦。呢個反傷技維持2回合嘅啫。呢個回合就可以大力打佢啦。咁佢打你都痛啊，其實13000幾嘅。不過我哋呢一隊就血多啦，咁所以就唔緊要嘅，任打都 OK 嘅。係啦，咪又反傷啦，咁都係扣少嘅啫。咁帶沙岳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可以做轉珠啦，咁確保你喺最後1回合咧就可以出到有亮珠，可以使亮珠出嚟，就變咗你可以有1回合嘅大嘅爆發嘅。咁你會見到啦，頭先其實喺山治嗰一關咧都出咗一次呢一個嘅明哥技㗎啦。咁而家佢都其實如果你好友係滿咗技的話咧，其實就回得切嘅，可以俾你出多次添。咁所以就如果你好似我呢一隊咁啦，個 level 係足夠的話咧，其實就可以放心喺山治度開一次技，喺呢一度再開多次都冇問題㗎啦。係啦，咪再打你13000幾啦。咁喺呢個回合就要決勝負㗎啦。係
咁呢度就可以開呢一個嘅明哥啦。咁因為咁啱得咁巧有呢一個嘅力珠同埋蜘蛛。咁喺呢個回合就算打佢唔死呢，一陣間個回合呢都可以再用呢一個嘅沙岳轉一次。咁啊，再用明哥再轉多次就死㗎啦。咁而家咁啱都咁巧有3粒順珠啊，咁啊唔使用沙岳招技都可以啦。係啦，咁啊多得好友嘅 carry 底下呢就 KO 咗啦。好，咁啊到射擊隊。咁呢隊呢，呢隊呢有得睇嘅。呢隊嘅解放能力解放就 level 3啦。咁毋庸置疑㗎啦，呢一隊其實就相當 OP 㗎。即係基本上都係儲滿咗呢一個嘅技藝嘅鎖珠，其實就應該可以好快咁樣殺咗山治同埋殺咗呢一個 boss 㗎。一陣會見到啊！咁我就建議咧就盡量咧就係用4 hit 嘅角色打，即係只要你使到譬如話特工 Frankie 同埋呢一個嘅冇啦，特工 Frankie 使到順珠的話咧，其實就其他角色都可以任打啦，任出招都得嘅。因為點解咧？一陣去到打龜嘅時候咧，其實就正常係應該用4 hit 去打隻龜嘅，咁啊變咗可以拖到最大回合過啦。咁變咗，如果你 Frankie 未儲，即係喺前面亂咁撳嘅，見到有順珠就撳的話咧，你撳到 Frankie 冇順珠咧，其實就變咗你可能你要用 Frankie 打龜就會蝕咗一 hit 啦。唔知大家明唔明我意思啊？總之就習慣就係用我習慣就會係用雙技艾同埋呢一個嘅海格力斯去打嘅，去攻擊嘅，做攻擊嘅。咁同埋左下角嘅角色都可以攻擊啦，因為佢唔會到入到去 boss 嘅時候就唔會有份打噶嘛。咁所以左下角係咩珠都唔緊要嘅。咁我哋喺呢度咧就盡量洗順珠啦。咁因為咧呢一度洗完嗱係啦，咁爭一個角色啦。咁洗到靚仔之後咧，全部順珠的話咧，入到去山治嗰關咧，其實就即係下一關啦。咁啊直接係可以開呢一個嘅技藝，咁啊鎖咗啲珠之後就全 P， 咁啊應該可以帶得走噶啦。係啦，咁啊仲有一 hit。咁啊照例佢就鎖左下角99回啦。咁啊開一次技藝，咁啊應該扣到佢冇一半啦，30%到啦。咁其實就全 P 底下就可以帶走噶啦。係啦，咁入到去尾關，咁啊雖然佢頭嗰兩個回合係會承受傷害再反傷啦，不過就其實都唔緊要，因為2彎內一定帶得走佢啊。如果開咗技艾再開特工 Frankie 再開2 set，咁就算你話你冇雙技艾，你得2 set 嘅其實都可以嘅。不過你就最好有埋特工 Frankie 啦，因為特工 Frankie 係力屬黑屬啦。咁啊，如果冇都唔緊要嘅，你可以用萬聖節嘅 Frankie 再加呢一個嘅明哥，亦都可以嘅。係啦，咁啊一個回合就打到佢170幾萬啦。咁啊其實2回合就絕對能夠帶走佢噶啦。係啦，咁啊呢隊其實快好多啦，唔使講。咁啊同埋唔使磨啦，即係真係儲滿咗技艾技就入到去就開2下就死噶啦。係啦，咁順便講一講啲角色啦。咁今次呢一個嘅霍金斯技術嘅版本咧，其實就隊長技咧就係博識系同埋打突系咧1.75倍啦。我進化咗應該好似係唔知2倍定2.25倍啦。咁就後邊講就係講敵受嘅傷害之2倍。敵受嘅傷害之2倍，終了時敵全體傷害。我估啦，我就咁睇咧，應該佢意思咧就係話當敵人打你幾多嘅傷害，你就反傷翻
2倍啦，我估係唔知係咪咁樣啦。敵人受到嘅我唔知啊，我再揾一揾啦，或者如果大家知嘅話就話翻俾我聽啦。我就咁睇就應該係講緊即係敵人打你嘅傷害嘅2倍反傷翻俾人啦，應該我估係咁啦。咁而必殺技咧就會係上段係2粒力啦，中段係中間係2粒技啦，同埋下邊嗰2個角色係2粒速嘅。咁就其實呢一個必殺技其實就可能 fit 翻譬如話你有啲自由組隊嘅角色啊，譬如話你有3檔啊，或者你有白狐啊嘅角色，你咪啱用咯。即係譬如話雙白狐，咁你下邊中間係放啲明哥，或者放鷹眼，或者放自己啦，即係放呢一隻霍金斯啦。咁下邊速你咪放可能卡古啊等等嘅，我唔知啦，即舉例啦，其他角色或者係打得仲有啲咩係速屬啊？譬如話有沙岳，即係速屬版副本嗰隻沙岳，或者等等嘅角色都可以。咁或者另外一隊咧就可以比較平民啲啦，都唔係比較平民啲嘅，即係其實另一個組合啦，就係打突系嘅角色呢隊。係啦，咁其實佢呢個角色咧，如果佢招技咧，上邊係力，中間係技的話咧，其實就可以用呢一個嘅莫利亞就再轉蜘蛛嘅，咁變咗就上邊4粒都會係蜘嘅啦。咁就再放翻呢一個嘅沙岳鎖珠啦，青字鎖珠啦，再用呢一個嘅卡古開2 round，咁啊尾刀就用翻呢一個嘅支屬版煙佬，再做一下最大嘅爆發咁樣嘅，可以咁樣做啦。咁其他可能性都有好多，我相信應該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組合嘅。咁現時嚟講就未知可以點樣最好用啦。咁但係就例牌賽嘅3圍亦都唔低㗎啦，一定係過2000血，過1000幾攻咁樣。咁所以就如果大家即係冇乜特別話想打呢一個今次嘅雙周，其實就都建議打翻呢一隻霍金斯嘅，因為佢招技可以咁樣轉法咧，其實就好似海格力斯咁樣啦。當初就哇個個人都睇衰佢啦，或者個個人都覺得有乜用啊呢招技咁啊，即係固定咗又唔可以轉又唔可以成，可以轉啦，但係固定咗啲豬好似冇乜用喎咁。咁今次亦都一樣啦，咁佢就2粒力、2粒技、2粒速，就咁睇已經知係3檔隊已經可以用啦。就算你冇白狐的話，3檔隊加呢一個嘅鷹眼加明哥等等，即係唔同嘅組合亦都可以用到。咁所以就都係嗰句啦，要練嘅。咁啊睇自己情況啦，即係如果你話你嘅石唔多，或者係你唔夠打嘅，咁啊無謂勉強啦。咁另外韋柏就我唔知我有冇相喎，睇下先。韋柏啊，有冇留啊？有喎，係啦。咁就霍金斯咧就係12 CD 門啦。咁你會見到佢78 level 已經有成2000血同埋1001攻啊嘛。相信99 level 應該有成1200噶啦，1200攻噶啦。咁另外韋柏就都靚仔嘅，3圍2000血1200攻到啦。咁啊滿技就係18 CD，OK 嘅。其實咁樣睇，因為佢招必殺技咧就係自由系嘅角色1.5倍啦，一個回合。咁同埋後邊就講緊係一招力屬嘅炮啦。咁其實佢呢個角色咧，如果係放翻照樣係放射擊隊啦，因為佢射擊系啦。照放翻落去射擊隊，譬如話2set 加技嗌的話，其實都可以嘅，因為你技嗌佢自己同埋即係韋柏自己啦，同埋仲有邊隻啊？仲有萬聖節 Frankie 都可以受惠到自由係1.5倍啦。或者你有特工 Frankie 都得啦。咁所以就如果你要特登打啲技術嘅角色，其實佢都唔係話差嘅，都 fit 到嘅。不過就如果好似我咁樣啦，即係要考慮到啲石點樣去用，又唔係課金的話咧，咁就我建議就打翻霍金斯穩陣啲，因為始終佢即係嗰個技能啊，即係冇出過咁上下啦，即係唔會有一招係咁樣咁特別係固定咗上中下嘅豬啦。
咁啊對比底下其實就實用性會大過呢個角色嘅，因為呢個角色咧佢自由係1.5倍就睇落好似 OK 啦，咁但係就要提一提就係佢同2set 嘅技咧係會重疊咗啊，即係唔可以同一時間出啦，咁所以就要考慮到呢一點就未必一定要練啦，咁啊視乎你自己啦，真係呢個練唔練嘅呢個嘅選擇就係你哋自己做考慮啦。咁最後就嗰個Mr. Seven 同埋嗰個父親節我唔講啦。咁因為嗰個技能都係一般般，所以就唔特別講。最後就係講埋嗰個暴君雄啦。咁頭先所講啦，就係話睇佢個款咧，就似係個圖啦，似係呢一個嘅速熟。咁其實就之前出咗個圖噶啦，係啦。咁啲 game 書啦，應該就係見到有呢一個嘅賣呢一個，即係預先已經講咗話有呢一個角色出啦。咁就睇咧，咁睇咧就會見到佢呢個位置咧，就係有紅色嘅一條血嘅疤啦。咁啊，唔知咁樣係咪會有一個 hint 就話俾大家聽，原來佢係力索咁。咁啊唔知嘅，但係未必一定係啦。因為始終即係佢呢啲圖係仲係開發中，或者隨時都可以修改啦。即係可能佢未出嗰一日都可能會修改嘅。咁所以就無謂盡信啦。咁啊，建議大家咧就係預備咗2隊先，一隊就係打力屬嘅隊啦，一隊就係打呢一個心屬嘅隊。咁因為最大機會咧就係一係出力，一係出心噶啦。正如頭先所講，就係話60體嘅角色咧，得呢兩個角色，即係得呢兩個屬性未出啦。咁所以就未雨綢繆底下就而家好諗定啦，唔好到時先發覺自己唔夠，即係唔夠升啊或者勝啊咁樣咯。雖然而家講得太遲啊，因為都係2日後就嚟噶啦。咁所以依家諗定都 OK 嘅。唔知會唔會太遲啊？我自己本身啱啱出呢一個，即係見到呢張圖嘅時候就已經諗定咗2隊啦嚇。咁如果佢係呢一個嘅力屬咁啊，應該可以試下雙雷神嘅，我相信。咁啊放啲譬如話放路飛啊嗰啲半減啊等等，再放卡古啊等等嗰啲角色都 OK 嘅，我相信。咁而心屬的話，因為我自己本身有雷利啦。如果冇雷利的話，其實唔知雙清字可唔可以過啦？咁啊，期待嘅，睇下點情況啦。再有機會再拍翻片俾大家同大家分享啦。就咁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咧，就喺翻我 channel 下邊留言啦。咁我會睇亦都會覆啦。就咁啦。咁就係咁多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啦。拜拜。